啲風唔係好犀利，只係微風，裝咗個鼻聲器，睇下個效果係點先。不過啲風唔係咁大，所以好難比較。哇！我班朋友仔嚟啦，哼！佢可能聽到啲哔哔聲啦，所以佢走咗過嚟啊。哼！哇，嗬，大得咁快嘅，你哋去邊啊？而家揸車到 Lakeshore 近湖邊，試下呢一個避風器得唔得先？要去揾位泊車。呢度就係父親大節日，都會喺呢度放煙花。跟住咧，兩邊就會有好多人喺度睇煙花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個 park 試下啲。風勢先，因為有人在吃雪糕啊，他們坐很近這個單車，通常這個單車是很多人來打卡的，那你可以想像一下一個女仔穿著著白色的長裙，戴著頂帽，很漂亮的，什麼年紀在個單車旁邊拍照都很漂亮的。湖邊就有這一間餐廳，很忙很busy的這裡。望住呢一度就係放煙花嘅地方啦，睇唔睇到嗰個塔啊？跟住咧，再過少少咧，就係泊遊艇嘅地方。泊遊艇嘅地方隔離就係頭先嗰間餐廳，好多人。又有水上電單車啦，呢度係另一邊泊遊艇嘅。都好靚啊！架船翻嚟啦，泊碼頭啦。